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呢個新開嘅爆卡頻道啊！你好，我呢個頻道呢就叫做八卡夜行，咁呢就係小弟啦初試咁啊，用YouTube 影片記錄嘅形式呢，就記錄下自己玩卡入坑嘅呢個過程，咁自娛啦，又可以一齊喺網上面同大家分享下啦，一齊娛樂下啦咁樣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近年香港尤其是一兩年啦，爆卡嘅風氣都好盛行啊。咁我都有睇呢啲資訊。咁但係同時間咧，我亦都咧對棒球呢個運動咧都入咗坑，都睇咗。咁事緣都肯定係大谷翔平啦，如果大家有睇開嘅都知道啦。Shohei Ohtani 就係喺2023年嗰陣時，我記得應該係世界大賽WBC 嗰陣時，即係臨尾殺咗美國隊攞咗冠軍咁樣。咁我留意嘅呢個球星加埋即係呢個運動咁樣。咁自此之後呢2-3年咧就不斷睇。咁所以將呢樣嘢夾埋嘅時候咧，我就咧選擇咧喺即係入坑玩卡嘅呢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就咧選擇咗咧呢個運動卡，亦都係以棒球卡行先啦。咁以運動卡嚟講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都有幾種多人玩嘅類型嘅。籃球卡咧應該係喺香港咧好多年咧都好盛行嘅。但係棒球卡我諗，因為香港棒球唔係太盛行啦，都係台灣嗰邊嘅朋友或者甚至乎外國美國嗰邊一定係玩嘅人居多。所以喺香港咧揾啲想睇啲YouTube 棒球相關嘅咧，好似唔係太多師兄有做，最主要都係刷籃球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喺收集呢啲資訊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咧都係要去睇翻，我諗台灣嗰邊甚至乎美國嗰邊人嗰啲，佢哋嗰啲即係開運動員卡嗰啲資訊咁樣。咁我新手啊嘛，好多嘢唔識嘅。咁喺呢度啦，首先開卡今次咧就係開呢一個系列啊，叫做 Heritage， 係一個懷舊系列。咁我分別咧就買咗2種嘅。一個咧就係 Hobby Box， 一個咧就係 Mega Box。咁佢哋兩個咧喺保底同埋少少嘅內容裏邊咧都有啲唔同嘅。咁可能呢啲咧一陣咧我再逐一詳細講。今日咧呢一集咧我諗住開呢個 Mega Box 先，因為一次過如果開幾盒咧有啲耐嘅，咁我又唔想搞到條影片咁長。喺開呢個 Mega Box 之前咧，其實我已經開咗1盒噶啦，同埋開咗2盒嘅Hobby Box 咁樣，咁都已經中咗一啲卡。其實我新手嚟噶嘛，所以我開之前咧，對有陣時開呢啲運動卡、啲棒球卡咧，嗰啲概念咧，我唔係好知。但係開完3盒之後咧，我大概咧，起碼喺呢盒裏邊咧，我即係點樣玩啊，點樣去欣賞啊，同埋點樣去認識咧，我就多咗少少嘅心得。當然可能我講嘅嘢咧唔係啱晒嘅，因為我都係始終都係新手啊嘛。如果有啲師兄師姐即係如果你有一啲其他嘅資訊，跟正我嘅，或者係同我一齊分享嘅，我都好歡迎。指教，我哋一齊咧喺度咧去一齊玩，一齊討論咁樣。喺呢一個系列裏邊咧，佢啲卡嘅分類咧，我自己開完之前嗰2-3盒之後咧，我都大概有少少分到嘅。咁當然咧，同普通嘅即係唔同嘅咩卡都好啦，比卡超又好，遊戲王都好咧，一定係有白卡咁樣。白卡咧，佢呢一隻嘅呢個系列嘅 boss 咧，就係用一啲再造紙去做嘅一個懷舊嘅系列。因為咧佢係應該呢個 series 咧係跟翻一個1997年嘅嗰個版本嘅嗰個設計去做。咁嗰陣時亦都應該係用嗰啲紙呢啲咁嘅質地咧，咁咧佢實在模仿翻嗰啲模樣嘅咁樣，咁所以咧就有呢一種咁嘅特別嘅設計嘅系列嘅卡咁樣。裏邊嘅變奏咧，白卡以外咧，就會有啲特別版嘅卡喺入邊啦，咁樣，都係俾啲玩家去收集嘅。例如好似
普通白卡以外，同樣嘅變奏就有啲深黑色框啦，或者係一啲紅色框咁嘅特別卡喺呢度嘅。咁另外啦，會有呢一種啦，好似係呢個Heritage 系列先至今次先有新出嘅，叫做 Deco H 啊。咁啊，一啲手工框嘅系列，咁都幾特別嘅，我都覺得幾靚仔嘅。咁另外有Enterprise 啦，咁啊又係啲特別畫面，好似有啲宇宙啊，有啲星球啊，又有啲火箭咁樣。咁幅圖咧都應該同本身白卡嗰啲球員嗰啲樣咧係有少少唔同。我覺得佢設計得幾靚，幾正斗啊，個樣都唔錯。咁另外有一隻咧就叫做 Raw Power， 咁亦都係特別嘅卡嚟嘅 insert 卡，應該係叫做 insert 卡啦，我估佢哋。咁啊，係啲特別又係一啲特別版嘅卡，咁都屬於白卡類型嘅紙質紙材。咁啊，最後如果以白卡類型都特別啲設計嘅咧，今次咧就係一隻咧叫做 Ready and Action 啊。咁啊，好似一啲相紙啊，定係錄影帶咁樣，有兩條邊喺側邊咁樣，咁啊記錄下啲球員嘅即係動作咁樣。咁而另外啦，白卡裏邊咧，仲有啲都有啲，除咗介紹球員以外，個人資料以外咧，都有啲特別嘅款嘅卡嘅，我都覺得幾靚嘅。呢兩張我都係喺前幾盒嗰度抽到翻嚟嘅，就係美聯啦同埋國聯嘅冠軍咁樣，咁分別咧都記錄翻佢哋點樣去晉級贏咗，咁然後到最後兩個咧就打總冠軍。咁大家都知啦，超級經典上年即係 Dodgers 2連冠咁樣，喺一個即係好難嘅情況之下，竟然絕地反擊贏到，咁所以咧其實都係幾有趣嘅一啲記錄嘅卡嚟嘅，我覺得。咁另外咧就會有呢啲啦，即係上年2025年一啲球員佢哋有啲即係唔同項目上邊嘅一啲 leaders 佢哋嘅表現，譬如投最好啊，投波投得最好啊，打擊打得最好啊 ，home run 即係全壘打最多啊，咁都有呢啲白卡系列咧都可以喺呢度咧俾玩家去收集。咁啊〜除咗打擊王啊，即係或者係投手最勁嘅金手套之外咧，咁亦都有呢一啲即係破紀錄嘅卡片嘅收集俾玩家。咁啊有唔同嘅球員啦，喺隊上面啦，或者自己個人啦，佢破咗啲紀錄咁樣，咁都有呢啲卡。咁啊，最後白卡呢一度咧就有啲，我就抽到呢啲就 Rocky 咁嘅新人卡，咁我有4個一張，咁啊都幾特別嘅，個樣都幾靚嘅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咁然後到閃卡嗰方面啦，咁啊其實都係一啲白卡嘅版面嘅設計嘅變奏啊，我見到係咁啊。即係出到嚟個效果咧係靚咗嘅，咁所以儲起嚟嘅時候咧，如果你抽到啲即係自己中意嘅球員咧，都會幾開心。例如咧譬如呢個叫做 Chrome 系列咁啊，就係一啲叫做金屬卡啦，咁啊抽到 Dodgers，咁我最開心嘅咧，因為我支持佢哋啊嘛，係嘛，咁啊有 Mookie Betts 啦，有啱啱退休嘅 Kershaw 啦，有 Teoscar 啦，咁樣咁呢啲球員呢啲咧，佢都係有啲金屬意味嘅面嘅卡，咁另外咧呢個都係金屬嘅，咁我 check 過呢個應該叫做 Reflector， 咁同呢個有少少唔同嘅分別，咁亦都係一啲閃卡變奏版嘅卡，咁啊去儲啦，咁啊呢隻咧就叫做 Spark， 咁 Spark 咧有兩種，我暫時抽到嘅，一隻咧就係銀色嘅 Spark。閃粉，另一隻咧就係藍色嘅 Spark 閃粉，咁咧都係喺我哋抽裏邊喺 Hobby Box 啊，或者係喺 Mega Box 裏邊咧都會有呢啲咁嘅卡咧，我哋可以抽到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抽卡就希望每個box 裏邊咧都有一啲叫做case hit 一啲最靚嘅卡，我哋可以留嚟做紀念，甚至咩啊？我哋香港人最中意㗎嘛，炒賣。愛嚟賣靚價錢嘅靚卡係嘛？好似好多人玩比卡超卡，佢哋真係中意比卡超咩？佢哋中意賺錢啫嘛。就唔好講人哋。好啦，咁我自己都中意賺錢嘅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喺賺錢
有價值以外，其實都計重要啦。咁但係如果有紀念價值嘅卡，咁自己儲起咧，其實都好開心。咁啊 Heritage 裏邊咧就同其他嘅棒球運動卡一樣咧，都有好多即係靚卡嘅。例如一啲簽名卡啦，呢個好重要啦。咁啊一啲用品卡啦，一啲限量卡啦咁樣。咁我自己咧就喺爆嗰之前3盒卡裏邊咧就抽到一啲我覺得幾靚幾正嘅卡嘅。咁就係呢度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啊一張話開心啊，其實我自己咁啊雖然我 check 過價錢買翻出去唔係好貴，都係講緊100幾十蚊嘅啫，只係買到。但係咧就係 Kershaw 啊。左手之神啊 ，Dodgers 啱啱今年退休嘅張限量嘅用品卡，咁啊佢係77張啦，係啊，因為佢呢個今年嘅 Heritage 係1977年啊嘛，咁好多限量嘅系列咧，佢哋以77為限嘅咁樣，咁啊佢呢張咧就係 Kershaw 有佢曾經着過呢件衫嘅布料，咁啊剪咗入去呢張卡入邊。咁啊，好有紀念價值啊！我覺得自己即係抽到呢張卡好開心，因為如果你抽到一啲我唔中意嘅球員，然後雖然可能買到錢，但係冇乜紀念價值咧，咁我又可能都未必咁中意，所以我呢個咧就好開心可以抽到呢張卡。咁另外咧，都抽到另外一張限量卡嘅，咁啊呢一個紅襪隊嘅球員，咁呢個就係都係77篇，即係77張限量裏邊嘅第73張咁樣，咁都係抽到咗比較特別啦，同埋比較限量嘅卡啦咁樣。咁咧，但係喺呢個 Heritage 嘅 Boss 呢個 series 嘅入邊咧，有一啲卡咧係白卡嚟嘅，但係我 check 過咧，原來咧都幾特別。同埋咧，佢都幾賣到錢嘅喎，就係呢兩張係啦，咁咧叫做 Variation 嘅卡啦，係啦，咁咧其實我就真係唔知乜嘢嚟嘅 ，OK，咁但係首先我一抽到見到 Shohei Ohtani，咁我就係梗係開心啦，自嗨一下先啦，係咪？咁啊見到啊幾特別喎，幾靚喎，咁啊上網一查，咁查完之後咧發覺咧，其實咧佢係一張特別嘅卡嚟嘅。咁如果普通同號碼，譬如Shohei嘅卡咧，咁其實係呢個版面嘅。咁但係佢呢一張咧喺呢一度咧，佢呢度有0044，不過佢好鬼難睇嘅。呢個咧呢度冇啊，呢度有個字叫做 image。咁佢呢個咧就係喺同一張 number 嘅卡上面咧，佢叫做 image variation。咁咧都算係一個呢個 box 裏邊嘅特別版嘅卡嚟嘅，係啊。咁啊一方面啦，又係好靚啦，即係特別啦，即係原本嗰張係白色衫，呢張係藍色衫。咁最重要咧就係我 check 個價錢咧都係幾靚嘅 ，OK。咁啊都如果真係普通冇去評級嘅話咧，都賣到幾百蚊一張嘅。而家呢一啲係啦，叫做 image variation。咁佢另外仲有一啲唔同嘅 variation， 不過我就冇特別 check 到好深，或者我亦都未抽到。咁所以喺裏邊嘅話咧，如果抽到或者又大家知道又有抽到過嘅朋友仔，可以喺下面留言分享，我哋一齊咧去睇下究竟有咩卡咧，我哋喺呢個 series 裏邊咧都可以知多啲、認識多啲咁樣。咁另外啦，就 Scanners 啦，就呢張都係 image variation。咁呢兩張卡咧都係喺我對上爆嗰3個盒裏邊咧抽到翻嚟咧，算比較特別嘅卡。好啦，進入正題啦，事不宜遲啦，吹咗咁耐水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咧都進入呢個即係開卡呢一個環節啦。咁啊睇下呢盒卡咁啊會出到啲乜嘢？咁咧佢呢盒Mega Box 咧就唔保底嘅。係啦，不過佢同其他嘅盒嘅分別咧，應該咧佢就有呢個 exclusive 嘅 base red 同埋 silver spark 嘅 parallels， 即係頭先我哋睇過一個閃粉銀嘅卡啦，同埋一個叫做base red 嘅 parallel， 咁但係好似未抽中過，咁我哋睇下會點樣啦。咁啊，當然最希望嘅梗係會抽中佢入邊最矜貴嘅一啲簽名球員卡啦。紅色簽名咧就係直接真簽喺張卡上面嘅，亦都係我哋每一次開呢啲 box 嘅時候咧，我睇即係其他
channel 嗰陣時咧，應該大家都好想最希望得到嘅卡嚟㗎啦，係啊。咁啊，當然最好就係 Dodgers 嘅球員啦，或者甚至乎 Shohei Ohtani 啦，咁啊開心又發達，因為嗰啲卡咧係一定好貴。Shohei 啲卡咧即係只要係特別版咧，都會有價有市嘅咁樣。咁啊係啦，記住啦，即係呢一個 Mega Box 咧就冇保底嘅。OK，咁純粹咧就睇下手氣抽唔抽得中啲靚卡嘅啫。咁啊，佢一盒裏邊咧就有17包，每包8張嘅，係啦，每包8張嘅。咁啊，我哋睇下今次我哋有冇抽到啲好嘢喺入邊啦，咁樣。咁我抽卡我自己有個心態，玩之前咧我都覺得係都唔係為咗賺錢。咁當然都係嗰句，有錢賺梗係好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但係我覺得開卡咧最主要就係好似可以享受到當中嘅樂趣咁樣。咁啊，所以有陣時即係喺玩卡嘅裏邊，我哋當玩嘅開始嘅時候，我哋可能真係要諗一諗啊，搞清楚啊自己嘅想法啦，咁樣咁啊。享受下當中嘅樂趣啦，我覺得有陣時刷卡咧都幾好玩嘅，幾開心嘅，係啊咁樣。哎呀，哇，有好多包，17包，睇下會唔會中到啲好嘢啦，係啦，咁啊，好啦，先嚟第一包，咁啊，Ohtani 大神啊，照住呢一張卡，一嚟就第一張。Oneil Cruz 望一望，係嗱有張 Radiant Action 啦，咁啊呢啲都係普通球員白卡啦，咁樣 Yankees 唔識佢呢張係 OK，Mike 唔識讀唔緊要，好再嚟，咁啊有一張特別啦 Radiant Action 啦，擺埋先，好啦再嚟。好，後面有一張銀色 Spark 啊，係啦，咁啊又係 Rushing 喎。OK，Dodgers 我未抽到佢啊，呢張普通白卡正。OK，呢位朋友仔唔識佢唔緊要，又係嗰句特別嘢，擺開先。咁呢度咧略一略，咦有張 Chrome 喎。OK， 咁啊，睇下邊個嚟先 ，Robert Suarez 係嘛？係咁讀啊，係啦，咁樣。第4包，繼續都係一啲白卡啦，呢啲唔識嘅球員啦，呢啲就 RC 咯，呢啲就係新人卡咯，所謂應該好似叫做應該係啦，咁樣係啦，咁啊繼續下呢個就係。Corbin Carroll，OK， 一張 Chrome 卡，又係幾靚，輕鬆 Kim 正嘢 ，OK，啱今年開始嘅時候咧，本身係好似話係燉佢落呢個小聯盟嗰度再磨練下先嘅，係啊，咁但係 Mookie Betts 受傷之後咧，二壘嘅替補咧，咁啊揾翻佢上嚟，咁啊。OK 啊，有呢幾場都有代表作啊，都好似打啲好勁嘅全壘打，咁啊幫到球隊咁樣，咁啊係啦，咁啊希望佢可以一路順利啦，喺個選球方面好啲啊，咁繼續喺 Dodgers 嘅前程裏邊咧可以好啲啦，咁樣加油！好，睇下冇得特別，全部白卡喎呢一包，係有冇 Legends？OK。白卡冇計，我哋白卡夜行啊嘛，夜媽媽嚟刷白卡就梗係咁噶啦。好，有張紅邊 ，OK，Screwball Tigers 嘅一個好勁嘅 pitchers 啊 ，Skinner 啦，就一定勁啦，美國隊。Chicago 唔識佢，唔緊要。好，擺埋一邊先，特別嘅紅色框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好多球員咧我都唔識嘅根本。不過有陣時咧就藉住咁樣玩下刷呢啲卡咧，咁就可以認識多啲球員啦，認識下多啲呢個即係棒球聯盟嘅一啲資料。咁其實都相得益彰嘅，有得玩，又有得認識一啲知識多一啲咁樣，咁都幾好。係啊，
咁啊一路啦，繼續呢啲係白卡啦 ，Mookie Betts 啦受咗傷啦，頭先有講過，不過真係勁，又係超級勁。好紅邊，唉又唔係 Ohtani 啦，好普通一個 Twins 隊嘅一個人 ，OK。後面呢個 RC 係啊，好呢個日本隊噶嘛，呢個達比修啊，係咪叫做佢個譯名？中文譯名唔鬼知佢嘅譯名係乜鬼？咁啊一路啦白卡啦嚇，呢個有啲betting 嘅 leaders 啦，咁 Aaron Judge 啦又係好勁嘅，係啊。好 Bobby Witt Jr. 哇呢張都 OK 嘅，呢個人都係喺Royals 裏邊都係一個勁人嚟嘅，我認得佢就係即係每次 Dodgers 咧遇到嗰啲好勁嘅球員，令到大家好痛苦咧，嗰啲樣咧我都比較容易記得啲嘅。呢條友都幾鬼勁嘅，係啊，好。好啦，又睇望落去冇乜特別喎，有一沓白卡喎 ，Angels 啦、Giants 啦、Diamondbacks 啦、Astro、Guardians，OK。希望如果可以抽多啲 Dodgers 隊嘅人抽齊一套咧，我都開心。咁啊，繼續睇下啲咩啦 ，Padres、Authentic Tigers 呢個係咩啫？Rays 入邊嘅 Simpson 係咪 Simpson？ 係 Simpson。Hello Simpson 你好。咁啊，暫時未有咩特別卡出現啦，都係一啲普通好冇乜特別嘅特別卡，係啦。咁啊，再睇下刷落去啦。Juan Soto 最大合約嘅一個球員，就係好勁。好。好啦，應該就剩翻6包，所以呢個 Mega Box 咧佢平，其實相比起其他卡又唔算平嘅。不過佢真係如果同 Hobby Box 比咧就比較平，咁佢出嚟嘅效果咧就冇保底，咁啊又冇Box Hits，咁所以令到你中抽嘅過程裏邊咧好多時間咧都係會有好多白卡，係啊咁樣。Rangers 又係紅色啦，特別框啦，係啊。呢個係咪就係嗰個 Exclusive Base Red 啊？應該可能係 Exclusive Base Red。我係有張Silver Spark。呢盒少啲 Dodgers 嗰啲人。有 Dodgers， Shohei Ohtani， 都好。呢一盒中咗一張。Silver Spark 嘅 Shohei Ohtani， 頭先講下先至話冇乜 Dodgers 嘅卡，一嚟就中 Dodgers， 仲要中埋 Shohei Ohtani， 係啦，咁呢一張就本身都冇乜特別㗎啦，係啊，咁啊，但係都正啦，因為係即係偶像啊嘛，係啊，獨角獸係呢張，暫時係呢個 box 裏邊好似係最好嗰張。好，我哋繼續。好，後面有。Refractor 嘅 Chrome 啊，呢個又係好勁嘅，呢個 Pitcher 我認得佢，係啊。卡啦，後面嗰張係 Royals 三壘手 Refractor， 好啦，又有一張銀閃啦，偷睇到唔係 Dodgers 嘅，因為 Dodgers 咧嗰個字係黃色嘅，係。咁啊唔緊要啦，唔係成日抽到 Dodgers 噶嘛，係啦，呢個叫做乜鬼嘢啊？睇唔到個名添，係咯，都唔似大叔嘅喂，大佬有肚腩啊，唔係影得衰啫。OK， 好睇下啦，繼續 Yankees Red Sox， 好，最後一包。好，又係銀嘅 Spark、White Sox、Twins、Blue Jays。好係咩咧 ？Mariners 嘅入邊嘅 Harry Ford。Hello， 你好 ，ARC 嚟嘅喎，佢係唔錯喎，RC 嘅 Silver Spark。OK， 好，咁啊諗起呢個。
冇特別啦。好啦，咁啊總結下啦，今日我哋抽到嘅卡啦，有啲比較特別嘅。咁咧應該而家我搞清楚啦，可能咧呢一個紅色系列嘅特別版咧，就係佢所講話呢個 MegaBox 獨有嘅，就係 Base Rack 嘅卡啦咁樣。咁我哋又抽到4張啦，係啊。咁然後咧 Silver Spark， 咁啊呢度有3張。咁另外就抽到啲 Chrome 啦，同埋1張 Refractor 啦，係啊咁樣。咁另外有1張Ready and Action。咁呢個系列嘅卡我都覺得係幾靚嘅，唔錯，都幾滿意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以一盒嚟講咧，我覺得咧我自己睇到嘅大獎咧就一定係呢張啦 ，Ohtani 嘅 Silver Spark 啊，又多1張 Ohtani 啦，咁啊都算有新手運啦，係啊，喺之前嗰盒又抽到1張 Ohtani 嘅Image Variation， 咁亦都有1張我好中意嘅呢個啦，係啊 Kershaw 嘅用品卡，咁啊喺度咧都算係好滿足噶啦，係啊，咁啊有好多人喺網上面就係話 Heritage 呢個 Series 嘅卡啦，就性價比比較低啲，因為可能抽出嚟嘅卡咧冇乜好多靚嘢咁樣，咁但係我覺得即係佢卡面嘅設計啊，或者我覺得拆出嚟個滿足感啊，咁其實 OK 嘅 MegaBox 400幾蚊算係合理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要補底，要抽 Hobby Box 要差唔多成1001蚊、1200蚊一盒咧，咁啊真係我諗要即係要荷包夠深啊，先至可以去行入嗰條巷嗰度啦，咁樣咁啊。下一次咧，我哋再影我哋拆呢個 Hobby Box 嘅分享。咁咧今日咧就暫時嚟到呢一度。咁啊，小弟初試提升啦，呢個 channel 嘅第1條片啦。咁可能有好多地方咧都仲係講得唔好啊，或者係分享得唔係好詳細或者正確嘅。咁啊多多包涵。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。咁然後咧我哋咧下次再見，好嘛？OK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